一個椰子原來可以 DIY 到2種消暑用品俾倉鼠㗎。今集就同大家分享下點樣用椰子 DIY 配件幫倉鼠度過熱辣辣嘅夏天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巨神貓仔，我係巨神貓仔媽咪。英國天氣仲係涼涼地，但係香港同台灣嘅天氣就熱到一個點。點先可以用2個椰子殼就令到倉鼠涼浸浸呢？快啲睇下今集嘅介紹啦！開片。喺正式 DIY 之前，等我哋介紹下應該用咩椰子同埋要準備咩工具先啦。喺買椰子嗰陣，最好就係揀表皮仲未有毛毛嘅椰子。通常熟透咗嘅椰子表皮都會變深啡色，同埋有一條條毛毛。雖然呢啲毛毛對倉鼠冇害，不過有啲人會擔心呢啲長毛毛會勾住倉鼠嘅腳仔。既然係咁，我哋就會建議唔好揀呢類椰子，又或者掹走表面啲毛毛先開始 DIY 啦。最後我哋揀咗超市呢個已經開咗少少嘅椰子啊！呢個其實係新鮮嘅椰子飲品，我哋貪佢中間已經解開咗少少椰子殼，容易啲整開佢，所以就揀呢個椰子啦。真係懶嘅啫。咁 work hard 都要 work smart 噶嘛，係咪？好啦，準備好椰子就要準備埋工具啦，即係要準備開椰子器同埋一把扇噶。椰子器就係用嚟開個大窿倒水，不過冇開椰子器嘅話，都可以好似我哋咁喺頂篤穿佢，然後飲晒啲水嘅。而扇具呢，就可以幫你容易啲開個椰子，同埋切割想要嘅形狀噶。準備好晒就可以開始 DIY 啦！第一樣用椰子殼 DIY 嘅配件就係倉鼠屋仔啦。椰子殼本身摸落去就已經涼浸浸，加上佢個殼係可以隔住外面嘅空氣，所以倉鼠匿喺個殼入面會涼啲噶。而且椰子殼可以洗又襟用，倉鼠得閒又可以咬個殼磨牙，所以用佢嚟做屋仔就啱晒啦。首先我哋要洗乾淨個椰子，同埋將啲椰子水倒晒出嚟先。椰子水咁好飲，我就會選擇飲晒佢先啦。椰子入面冇晒水之後，就可以將個椰子鋸開一半噶啦。鋸開椰子之後，就可以用把刀撩晒啲肉出嚟啦。其實插把刀喺啲肉同殼中間嘅位置撩下佢，就可以一塊又一塊椰子肉起晒出嚟噶啦。起晒啲肉之後，個殼就會好光滑噶啦。跟住就要洗下個殼，清走晒啲椰子味，然後就用筆畫一個半圓形做間屋仔嘅入口。個半圓形嘅大細係視乎你嘅倉鼠有幾大隻，因為我哋呢個椰子殼本身就係細，所以我哋就決定俾呢間屋仔東甩用，畫個細啲嘅半圓形啦。畫完個半圓形就可以開始鋸啦。鋸完之後就磨一磨平啲鋸口位，咁就唔會整傷鼠鼠啦。然之後擺喺太陽下面曬乾佢，兼殺下啲菌，咁就可以俾鼠鼠用噶啦。擺啲紫水入去，等佢有啲安全感先。加埋粒零食引下佢啦。睇下東甩中唔中意先，佢入咗去啦。睇嚟東甩都幾中意呢間屋仔喎。如果嫌個椰子殼唔夠涼，可以喺下面放一塊鋁板或者雲石板，咁就會再涼啲啦。我哋仲剩半個殼喎，呢半個殼就可以用嚟做第2樣配件，就係凍沙池啦。首先倒啲鼠鼠中意用嚟挖掘嘅泥或者沙落個殼度，然後用保鮮紙包實佢，再放佢入雪櫃雪幾個鐘，咁就變成一個凍冰冰嘅沙池噶啦。椰子殼好保溫，所以一旦整凍咗佢，就可以 keep 住凍好耐，再加埋啲凍冰冰嘅沙，鼠鼠用嚟挖掘一定好爽啊！不過由於個椰子殼本身係圓嘅，所以外面要加個玻璃碗，然後鋪啲紙碎先再放翻個殼上去，咁先至可以固定到佢噶。好嘢 ，Cookie 可以玩啦！而家就睇下 Cookie 中唔中意啦。睇嚟 Cookie 都幾中意喎，小小玩具大功告成。希望大家中意我哋呢2款 DIY 配件啦。除咗椰子殼之外，其實仲有好多幫倉鼠消暑嘅方法噶。有興趣知多啲嘅就撳呢度睇下啦。中意我哋嘅影片就 subscribe 同俾個 like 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